依家嗰啲後生細仔咧唔生仔咧，唔係因為窮，依家嗰啲後生細仔啊，對生育咧更加清晰啦。無論係咩補貼或者係樓價點變都好，佢哋對生仔咧都係冇興趣嘅。2024年咧結婚率創新低，核心咧就係生育嘅觀念咧變咗。嗰陣時嗰啲後生細仔咧係俾呢個社會推住嚟走嘅，咁依家咧就唔同噶啦。唔生嘅人咧大把，生與唔生隨便你喺條街嗰度揾一個群體，佢都有噶。後生細仔有自己嘅選擇，一旦壓力大咗就直接加入呢個唔生嘅陣列啦。等佢哋覺得生就有數為，生育量咧先至會提高。有人話保錢唔生住，有錢咧邊個唔識生啊？咁呢個說話咧淨係講咗一半嘅啫，淨係識得抌錢落去係冇用嘅。你睇下日韓補貼比我哋多啦，係咪？生育率咧又係咁低嘅。咁換個角度嚟講嘅話咧，當成一個風險投資，你就明白晒噶啦。農業社會咧多生細路就可以創造更加多嘅財富，但係工業社會之後咧就變咗一個高投入低回報，甚至係蝕本嘅投資。統計咧就顯示由幼兒園到大學，基本教育咧超過8萬，再加上其他嘅費用要200萬。等啲細路哥大個咗之後咧，大學畢業啦，諗住可以翻呢個本能，點知2024年咧普通本科就業咧先至45%，咁平均工資咧先得6000蚊，細路嘅工資咧自己都養唔生啦，家長咧仲要補貼，結婚咧就更加係一個巨大嘅開支。你想翻呢個本咧，真係難過登天噶。工業國或者係發達國家唔想生咧，就係因為生細路嘅成本高，回報率低。好似呢啲咁蝕底嘅嘢咧，佢哋係唔會做嘅，仲會影響生活嘅質量。咁依家嗰啲後生細仔咧睇透噶啦，唔生唔係躺平，而係對自己同埋小朋友負責。自己都養唔起自己啦，根本就冇錢同埋時間去陪細路。細路一出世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天坑。依家嗰啲後生細仔咧睇唔到嗰啲細路未來嘅收益之後咧，呢個先至係關鍵嚟嘅。